嗱，你哋瀏覽下啦，買咩麵啊？買快食麵啊！今晚我叫佢整酸菜魚，佢同我仔瞓咗，我仔流鼻水，係啊，2點零鐘瞓到而家。494阿四哥落雨啊，四哥，係啊，四哥落雨啊！阿四哥你有冇用過呢個啊？四哥，你識唔識呢隻嘢啊？你識唔識呢隻嘢先？冇呢個東東買俾佢。食咗生冷嘢張木友呢，你鍾意食生冷嘢，食條雪糕啊，你都話呢度啊，哎呦哎呦㗎，食咗嗰啲燒烤啊，食咗嗰啲油炸嘅，返到屋企一味咁樣，哎呦哎呦哎呦咁樣㗎，你就倒喺手心嗰度倒喺手心呢度啊，咁樣啊，知嘛？呢個樟木油啊，識唔識啊？阿小雪知唔知道呢個嘢啊？嗱，你倒喺手心呢度就咁樣，你淋一淋個撇撇，淋一淋撇撇嗰度啊，知道嗎？淋一淋屙屎嗰度，你係咁樣搓咗佢之後呢，佢會放屁嘅。你就算係去踎廁所踎10次8次，你用到佢，我相信你用咗佢一陣間，你都會開心，真嘅。嗱，你咁樣執咗呢，佢呢度又會放屁㗎，係咪啊？佢會放屁㗎。你都冇係我哋羅定人，你又冇係我哋信義人，你係增城嘅靚女，係咪先？羅定、信義、廣西同埋粵西嗰邊、湛江嗰邊，佢哋都會識樟木油，佢哋都會識。放得越耐越好用，知嘛？佢放得越耐越好用。如果屋企有老人家㗎，有細蚊仔㗎，買返去睇門口。思念姐姐買返去睇門口，可以幫到你。樟木油可以幫到你個10萬大山，幾十年嘅老樟樹蒸出嚟個，知嘛？廣西10萬大山啊！知不知道？幸福姐，我知道係你咯，別叫姐姐，你咪我幸福姐咩？思念你咪靚女咩？我唔知你係靚仔靚女喎，但係我覺得你真係靚女嚟嘅喎。你冇係靚女，你起個名叫做思念，你啊真係，你應該係靚女係嘛？係幸福姐係咪？嗱，呢隻樟木油，知不知道？嗰啲小錦小毛，呢啲咁嘅白椰公啊，思念你係白椰公咩？咁我唔清楚啊，係啊，我自己都搞暈晒啦，我都唔知道你係靚仔靚女啦。係啊，搞到我都發頭暈啦。知嘛？嗱，暈嘅、屙嘅、嘔嘅、牛牛豆豆啊，食咗嗰啲嘢，拜拜啊！唔好咁快拜拜嘛。食咗嗰啲嘢，硬係滯住嘅。逢年過節，你哋啲人呢就大飲大食，你都不停咁樣塞啲嘢落肚嘅，食咗又唔知飽，硬係呢就牛住嘅，你又攞嚟質，知嘛？係你食咗嗰啲咁嘅，食咗嗰啲滴滴答答嗰啲咁嘅，你又倒落嗰度，倒落嚟呢度，咁樣，知嘛？順時針啊！食咗嗰啲嘢牛牛豆豆，哎呀，
好想嘔又嘔唔出嘅啊！如果你想嘔佢出嚟咧，好簡單，真係好簡單嘅。你想嘔佢出嚟，你用個棉籤淋濕嗰啲樟木油，大嘴伸咗條脷出嚟，你淋一淋你條脷，你淋上去，咁樣就出嚟。